兄弟嚟到我屋企咧就唔使客氣啦。咁幾兄弟坐低喺度，大家飲杯酒先。咁想飲咩酒？我身後入邊啲酒架啲酒咧，你想開邊支咪開邊支咯。咁飲完幾杯酒咧，我哋幾兄弟坐喺呢個位置打打啤牌都幾唔錯噶，係咪？唔識打牌，我幾兄弟打麻雀都得噶。歡迎嚟到屋企，兩個老婆都夠住啦，呢個位置係咪啊？Hello， 今日帶大家過嚟睇下我新買嘅屋苑，咁位於中山嘅東部博愛七路。咁好多人咧會問，黃仔你點解會選擇博愛七路呢？咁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，中山嘅有錢人咧都選擇住喺博愛六路同埋博愛七路嘅，因為喺中山嘅城區入邊咧，博愛六路同埋博愛七路咧，佢嘅綠化率係最高嘅。咁同埋我哋住喺呢個區域呢，基本上大家見唔到有啲咩工業啦，所以喺呢邊嘅空氣質量相比周邊嘅區域呢，呢邊係空氣呢係比較好嘅。咁其次呢，我哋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喺五桂山山脈長江水庫下邊，所以我哋飲用嘅水源呢，亦都係長江水庫嘅水質，所以呢度嘅飲用嘅水源呢，水質呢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順便大家可以參觀下我呢個小區呢個園林啦，呢個我非常之中意。成個小區呢係非常之空曠嘅，所以到咗夏天呢，呢度呢非常之舒服。大家呢再感受下屋企呢個園林呢個園景，下邊小橋流水啦，係咪？好非常之愜意嘅。呢個係一個活水嘅一個溪流嚟嘅，所以喺風水上嘅話咧，開發商咧都做咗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佈局。咁其次我中意呢個屋苑，佢周邊嘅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喺我哋小區下邊咧就有我哋嘅巴士站啦，坐一個站咧就可以去到博覽會展中心。18蚊咧，我哋平時咧就可以返到深圳口岸啦。咁1個鐘嘅時間可以去到深圳口岸。咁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喺附近咧有 Coco City 啦，同埋有盛景上峰酒店啦，下邊咧都係香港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嘅，所以咧我非常之中意住喺呢個小區，佢嘅交通咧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其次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屋苑周邊嘅生活配套咧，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哋咧7-8分鐘咧可以去到 Coco City 啦，同埋富逸城嘅購物中心啦，生活嘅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屋苑咧，距離深中通道出口咧，同埋港珠澳嘅高速出口咧，都係相當之近嘅。咁平時咧，我揸車直接去港珠澳口岸咧，亦都係30-40分鐘。如果揸車去深圳嘅話咧，呢度揸車直接上深中通道都係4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啦。所以我哋呢度嘅交通咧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參觀下我屋企嘅園林啦。呢個園林咧，當時我非常之中意。成個小區非常之空曠，非常之舒適，咁冇嗰啲大型嘅小區嗰種壓迫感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成個園林啲樹木咧錯落有致啦，係咪啊？咁而家我哋上去參觀下我嘅屋企啦。兄弟嚟到我屋企咧就唔使客氣啦，咁幾兄弟坐低喺度，大家飲杯酒先。咁想飲咩酒？我身後入邊啲酒架啲酒咧，你想開邊支咪開邊支咯。咁飲完幾杯酒咧，我哋幾兄弟坐喺呢個位置打打啤牌都幾唔錯噶，係咪？唔識打牌？唔識打牌，我幾兄弟打麻雀都得噶。歡迎嚟到屋企嘅休閒區。咁首先咧，帶大家參觀下屋企呢個173平方嘅大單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屋企嘅一個大廳啦，大家感受下夠唔夠大？平時我哋10個8個好友、親朋好友過嚟呢邊嘅話咧，咁招待大家咧，我相信係冇問題嘅。咁聽出嚟呢邊咧係我屋企嘅露台啦，平時喺呢邊飲杯茶，望下出邊嘅園景，係咪都幾唔錯咧？再過嚟睇睇我屋企嘅餐區啦，睇下夠唔夠用？呢個餐區咧，完全可以擺放一個10到15人嘅一個餐台啦，係嘛？平時家庭聚餐都係比較溫馨嘅。咁餐區對面過嚟呢邊咧，係我屋企嘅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入邊嘅空間咧都係夠用噶啦。
咁呢邊呢，而且我哋做咗一個嵌入式嘅一個冰箱啦，可以足夠擺放我哋嘅平時嘅食物啦。如果呢個廚房大家覺得唔夠大呢，其實我哋可以將呢個入邊嘅呢個洗衣房呢，可以做埋我哋嘅廚房都得嘅。咁而家我做咗個洗衣房啦。咁洗衣房呢邊呢，有我哋一個走火通道嘅，所以居住喺我屋企嘅話呢，非常之安全。帶大家去入嚟睇睇我屋企嘅一個休息區啦。咁原先呢，我屋企呢係4間房嘅，咁我哋將呢間房呢做咗我哋嘅一個休閒區啦。咁對面呢間房呢係留俾我老豆阿媽住嘅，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個雙人位。出邊呢係望我哋嘅園景嘅。再過嚟睇睇我哋嘅公共嘅衛生間啦。咁呢個衛生間呢，都係夠用噶啦，空間感十足。咁呢個房間呢係留俾我嘅仔女住噶啦，做咗個榻榻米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呢邊有一個櫃啦，呢邊亦都做咗一排嘅衣櫃啦，做埋我哋嘅書台啦。個房間呢都有成10個平方嘅。再入嚟睇下我嘅主人房啦。咁入門呢邊呢，我嘅一個主人房衛生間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呢，原先呢係諗住做一個浴缸嘅，但我老婆呢覺得呢，佢就比較懶嘅，唔中意種浴缸啦，係咪啊？咁對面呢度呢，我做咗個衣帽間啦。平時呢，老婆中意買包包啦，買啲名牌嘢啦，咁全部擺喺呢度嘅。再入嚟睇下我嘅休息床啦。呢個床夠唔夠大啊？係咪？兩個老婆都夠住啦，呢個位置係咪啊？呢邊仲做埋一排嘅一個衣櫃嘅。呢個位置呢，平時呢，因為我比較中意睇書嘅，亦都係識彈下吉他啦，咁所以平時坐喺呢個位置，睇睇書啦，或者係彈彈吉他啦。咁朝早嘅話呢，好中意起床嘅話呢，咁望一望出邊嘅園景，個人呢，成個男人就翻晒嚟啦，精神晒啦。每日可以感受到沐浴陽光嘅感覺啦。所以住喺呢個主人房呢，都係幾舒服嘅。咁啱啱咧帶大家參觀咧，我屋企咧就呢一棟啦，9棟。咁落樓咧呢度咧就我屋企嘅泳池啦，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泳池都係足夠大嘅。咁當時咧好多人問我點解會揀澳豐天宇呢個屋苑呢？咁首先咧呢個屋苑咧喺中山嘅城區咧我都調研過啦。喺中山城區嚟講咧個密度咧係最低嘅，容積率嘅話咧只要1.5啦。咁其次嘅話咧，我中意呢個屋苑嘅交通啦，呢邊生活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同大家介紹下啦，而家我哋呢個屋苑咧賣緊嘅面積段咧有83平方嘅3房啦，以及120平方嘅4房，同埋啱啱我哋自己住嘅呢一套173平方嘅4房嘅。咁而家開發商嘅話咧，誠意滿滿啦，單價咧僅需要10000幾蚊1平方起嘅。咁而且有帶埋精裝修俾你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想了解更多嘅信息嘅話呢，不妨可以私信問我攞資料啦。